今晚煮乜餸？豆瓣醬肉碎炒蒜心，正片有詳細食譜，歡迎前往收看。蒜心我哋切走頭部腦嘅部分，用啲鹽醃佢10分鐘，醃一醃啲豬肉，醃過嘅蒜心反覆沖洗幾次，洗走嗰啲鹽，炒香醃過嘅豬肉，爆香薑蒜紅辣椒，然後落蒜心翻炒，爆香呢個豆瓣醬，然後落1湯匙嘅紹酒同埋少少水，冚蓋煮呢個蒜心1分鐘。加埋我哋炒香咗個肉碎落去兜勻，埋一個薄芡就可以上碟㗎喇。呢個菜係咪好簡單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